早晨啦，咁啊今日咧又嚟多一次咧出去長征啦。今次嘅行程咧，其實咧我又諗緊3日2夜好定2日1夜。咁咧而家初步目的地咧就會揀咗去呢一個茂名嘅石窩坳，全程應該揸5個幾鐘啦。呢度寫咁啊，冇理由一揸咁遠啦，380公里或者416公里咁遠先。咁咧而家咧就首先咧見到油菜花靚啊，咁咧所以咧就整個117公里先過橋嗰度，去咗嗰度80-90公里噶啦，所以咧就好快嘅啫。出發先啦！唔該。咁今日就係呢個2月11號星期三。咁而家出發嘅地方咧，就去緊呢一個叫做茂名嘅石窩坳呢個風車山咧，就諗住車中泊。咁跟住就睇日落日出，有希望就有雲海啦。因為呢啲山咧都幾高嘅，呢啲山咧講緊一上咧就上到去1300-1400海拔嘅，咁所以咧就都比較高嘅地方啊。咁尤其是有少少雨後嘅時間或者濕度高咧，咁就雲海機會形成都多嘅。而家咧就首先去咗斗門嗰邊，揸82公里到啦，就去到斗門嗰邊揾個油菜花田停下影下風景，係啦。因為而家2月份油菜花咧好多地方都有嘅，可以將架車擺路邊啦，咁可以就咁影油菜花嘅。嗰度叫烏石村，係啦。咁啊，大家都可以睇下我將會拍到啲咩翻嚟啦。咁啊，話咁快就過咗港珠澳口岸嘅關口啦。而家咧就入咗珠海範圍啦，去緊斗門。咁睇翻個地圖咧，其實仲有49公里嘅啫，其實都好快。去斗門咧，我諗大概10點半到會到啦。跟住影下油菜花啦，補給啦，之後就上高速，就繼續向茂名信義嗰邊進發啦。咁啊，咁樣一行都行咗823公里噶啦，其實。咁所以咧300-400公里其實唔係好多嘅啫，老實講就。咁啊，大概我諗預多2-3個鐘車程啦，之後咁啊，中途會補給下喺啲服務區補給啦、充電啦、休息下啦。咁啊，我依架電車比亞迪嘅123啦，話就480公里啦，實際行到350、360咧就已經好叻㗎啦，其實。咁啊，但係去服務區會充下電啦，咁啊，大概其實都係半個鐘左右就 OK 嘅啦，其實，因為唔會充滿嘅。我哋咁樣行咧，如果我哋行咧，通常行衝去最有效率嗰段咧，去到85咧，85% 咧就已經要走噶啦。一路去到茂名上石窩坳之前咧，我哋會揾個最近嘅地方，會再充一充電啦，去埋個洗手間，跟住就上山過夜啦。咁啊，過夜其實我之前咧都喺清遠玩過幾次車中泊啦。咁喺依架車過夜，開冷氣、開暖氣啦。咁其實都係10-20% 嘅電量，即係你開暖氣24度，咁出邊可能冰天雪地嘅，咁其實都係講緊20% 電嘅啫。咁如果今日溫度係20度左右啦，咁喺架車過夜都係講緊10%。咁可能煮埋嘢食、放電煮埋嘢食咧，都係用緊11-12% 電嘅啫。咁加埋喺個山落山嘅時間咧，其實係緩衝嘅架車。所以咧唔需要擔心話啲電唔夠用。咁啊，睇下聽日會唔會去茂名嗰度揾啲花海影下啦，又或者會唔會繼續去其他風車山過夜啦？如果玩落去冇乜好玩喎，咁我就可能會回程經過沿海高速嗰度，跟住揾啲海灣去玩下啦。睇下啲漁村啦，跟住先慢慢翻嚟。基本上而家個行程係會好舒服嘅，因為自己一個人啦，跟住就可以所有時間都係自己安排，中意玩就玩，唔中意就可以早啲回程。
我哋而家咧就到啦，咁咧我都望到呢個右手邊啊，有好多油菜花，已經成個油菜花田喺度，好誇張啊！開咗半個鐘頭車喺口岸過嚟，咁啊果然係好大片好靚，啲色仲好好添。呢一個田啲油菜花全部都好茂盛，好靚啊！咁咪一路可以入去一望無際咁樣睇，係啊！咁啊，當地村民話可以行入嚟嘅，咁所以咧我都行水渠呢度。當然啦，唔好踩入嗰啲花花草草入邊啦。頭先同架車影完一批靚相之後，而家行入嚟啦。咁啊，哇！呢個花海真係超級靚。前邊咧仲有波斯菊喎。除咗油菜花之外，呢度原來都仲有波斯菊嘅喎。咁啊，今日係平日啦，所以你見條路好乾淨，冇人。嗱，呢度咧，呢啲應該一個個咧就係泥煨雞嘅爐仔啦，係啦。咁啊，呢度可以行入嚟，唔知佢幾多錢一隻泥煨雞。好啦，咁啊，影咗個好靚嘅油菜花田啦。咁啊，而家要正式出發去蛇窩坳嗰邊啦。咁啊，沿途揾嘢食啦。咁我呢啲行程咧，因為我一支公咧，我通常都唔會有啲咩特別好食嘅嘢去嘗試嘅，純粹去影相啦、玩啦咁樣。哦，4個鐘頭28分鐘，可以開始導航啦。準備出發，全程374公里。而家就上咗高速公路啦，咁啊西部沿海高速，前邊2公里咧就會去到斗門服務區。10蚊3支，有冇咁癲？啱啱咧就見到有位啊，咁啊所以咧充個電，咁啊轉頭翻嚟攞車啦，去食嘢先。既然有得充電擺低架車，就梗係嚟食個麵先啦。咁啊，哇！呢個都幾靚啊！呢個牛肉麵係啦，我啊好中意葱嘅，所以落好多葱。食完嘢去完洗手間，又充咗個電，咁咧就走啦。繼續向你導航，仲有360公里。而家咧喺陽江呢個位塞車，
塞4點幾公里，咁佢話14分鐘、15分鐘都塞咗一陣㗎啦。其實反而出去咧就冇嘢喎，咁應該呢一紮人咧都係啲回鄉嗰啲嚟嘅。咁啊，加上頭先又話有交通事故啦，咁啊應該要慢慢熬啊，先可以過到呢度。啊，左側事故係翻車，有冇相先？咁啊，24分鐘嘅話，都唔係翻車嗰張相。啊，咁一路塞落去，就喺度又嘥多5個字。陽江服務區嘅呢個，哇！見到呢度有30幾支快充槍。見啲車都有流動啊，所以入嚟順手擺低嚟吉下先啦，跟住就去洗手間買再買少少嘢，咁啊跟住出發。陽江服務區咧，好似都幾大，成個商場咁樣，好誇張。哇！而家入嚟呢度陽江嘅服務區好誇張，我未見過啲服務區係咁靚㗎。好誇張啊！有條魚喺上面添啊！黐線，真係成個商場咁樣。喂，呢個咪係服務區嚟㗎？係咪商場嚟㗎？兩層上邊 KFC、姑媽豆腐花、天好咖啡。哇！而家嚟咗入邊呢間鋪頭咧。哇！成個機場嗰啲手信店咁樣，好誇張。啲嘢又唔貴喎，跟住買呢個蜂蜜柚子餅。呢個蜂蜜柚子餅22.9，點解上邊係28.9咧？唔係好知。木棉花餅、陳皮餅，即係腐乳都係9.9，9蚊，可以買翻去試下。需要2小時27分。而家仲有1個鐘左右就到石硤坳嗰邊啦。不過呢個天呢，依邊變得好快，開始好陰天同埋成天雲。我擔心冇日落之餘，連星星都冇啊！咁啊，不過希望聽朝都有雲海咯。終於到呢個淺牌收費站啦，咁喺信義呢邊嚟嘅。而家最主要咧就係想睇下出閘嗰陣時，究竟行咗4-5個鐘高速，佢要幾多錢啊？另外咧，亦都見到風車山啊。咁啊，原來呢個位揸車嘅話已經係500-600海拔㗎啦。其實而家已經好高海拔。好啦，而家就睇下收幾多錢啦，要153蚊，行咗4-5個鐘，好誇張。好啦，而家咧就差唔多開始上山路啦。咁呢條路咧就有個咩雞場嘅牌嘅，頭先又見到又有睇過，咁但係都過咗。大科雞場呢條路咧就係正嘅上山條路啦。咁頭先個導航都唔知點解咧，佢係繼續向前行，過咗就話到我上山。咁我哋睇下條路點啊！好在未黑晒天啫。佢有啲地方係爛嘅，但係大部分都係水泥路嚟嘅 ，OK 嘅。前面急轉彎，請慢啲開。風車山路。好啦，上咗都好多啊！咁跟住咧，啲水泥路都盡量使水泥路。而家向前行咧，就有機會開始係爛路嚟嘅。直行2.5公里。開始爛路啦，呢啲咧都仲 OK。
左手邊一跌落去，粉身碎骨㗎，完全冇難度高。呢一隻路都仲頂得住。終於到咗呢個石窩坳嘅風車山頂啦！上到嚟睇翻呢手機，原來呢度1610海拔嘅都有。咁呢而家電呢剩翻21% 嘅啫。咁但係呢，今晚而家都係16至18度出邊，應該呢就用唔到20% 電嘅。後邊呢呢度呢就應該係日落嘅方向啦，咁所以呢，聽日呢一邊呢就係日出啦。係啊，呢個仲有個檔口呢未收，咁就揾翻張凳出嚟先。係啦，揾翻張台出嚟，開始 set 好個檔先。咁咧，呢個就係放電板，可以煮嘢食用嘅。今晚呢就瞓喺張床度，夜晚呢睇下個銀河幾多點起，跟住就去影銀河。而家呢邊呢，有翻少少啲雲散咗喎，有啲雲可以睇下喎。跟住呢，好好喎，個天開始有星喎。呢兩個山，兩個風車都清晒啦。係啦，咁呢，睇唔睇到先？睇到，咁樣蒙查查。好，繼續影相。今晚就係瞓喺度。咁而家出邊呢，就係13度，而家9點半13度。咁啊開定個暖氣先。咁啊慢慢轉頭呢就瞓覺，
瞓一陣，因為而家出邊咧就防聲啲風，咁就影相就爭少少啦。啲雲可以吹上嚟嘅，始終有1600海拔。咁而家出邊咧23度啦，架車顯示。咁係咯，晏啲再睇下銀河，嗰陣時會唔會升出嚟？嗰陣時會唔會啲風停啦？7點到日出嗰陣時睇下個天氣如何啦。希望有大景啦。而家朝頭早5點19分，咁啊開咗成晚呢，嗰個暖氣就用咗10% 電啫，而家得返9%，係啦。咁9% 呢，落山呢就可以去南方電網附近有4個快充，可以慢慢玩，係啦。而家7點02分，個太陽咧即將日出啦，咁就啲雲咧散咗都好多，咁啲風車都見到好清楚。而家現場咧就係咁多人嘅，咁啊，琴晚擺咗呢一個位啦，所以咧就可以好簡單咁樣喺度等日出啦。你見嘅風車出嚟，知道而家有幾大風。啲車咧好多都係由天光先上嚟。開始啲雲咧散咁啲日出嘅時間，咁啊對面雲霧好犀利啊！啲風車咧若隱若現開始。日出咗啦，而家咁啊個雲海好靚嘅，對住個咁靚嘅雲海咧，食早餐真係一流。好啦，咁啊，欣賞完一個好靚嘅日出，而家落山第一件事咧就去揾個充電位啦。咁就附近南方充電網，準備出發。全程咁啊，不過要慢慢落山。大概需要30分鐘。咁啊，琴晚啲垃圾就清晒啦，跟住啲人好搞笑，將佢哋啲垃圾抌落我個垃圾袋，咁啊都好啦，唔好周圍抌。不過咧就其實點解自己有車揸嚟咧，又唔將啲垃圾自己帶走2.7公里，好奇怪啲人。由1600海拔落翻去，同架車開始叉電啦。
而家8% 電，睇下落到去會幾多啦。係啦，咁啊呢條路咧間唔中靚間唔中爛咁樣啦嚇。我都見頭先有架海豹上咗嚟啦，有架 Model 3都上咗嚟，佢哋都唔怕浪底嘅。咁所以你問我咧，我自己揸呢度咧，頭先我都啲位都要就下，以免浪底。咁可能佢哋唔係好錫車咁啊，浪就浪啦咁樣，我唔知啊。所以今日咧，應該咧而家就慢慢玩翻出去。咁如果玩到差唔多，咁啊直情可能會翻香港，咁啊2日1夜算啦。因為聽講其他風車山應該都會好多人，因為個個都開始放假，咁啊好多人咧都住附近嘅都會上山咁樣。咁我聽完佢講咧，我都明白點解啦。而家咧去咗呢個叫做坳頭村啊，其實都唔知邊個地方嚟。咁咧就睇個地圖，都好遠嘅，咩什麼白石鎮係啦。咁而家咧就因為頭先想揾李花啦，揾唔到啦。咁而家最尾咧就諗住開始出去啦。就首先去咗咧陽東嗰邊咧，就有個叫大澳漁村啦，好似話都有啲嘢望下嘅。咁啊，就出去咯。好啦，而家離開咗咧頭先一個叫做白石鎮嘅地方，坳頭村。咁咧去到咧，結果係揾唔到梨花嘅。咁啊，當地人咧叫我翻去前排鎮。咁頭先其實喺前排過去，但係幾個都話係去前排鎮先睇到梨花。不過佢話啲梨花都差唔多完晒，因為要開始結果啊。咁所以而家冇啦。咁啊，去遠少少啦。而家翻去途中咧，咁啊是但揾咗個叫做大澳漁村，就喺陽東嗰邊嘅，即係陽江嗰頭再東啲嘅，咁叫陽東，係啦。咁啊揸240幾公里，2個半鐘會出到去。後靠左行駛，請提前走左邊新車道，走左邊新。啱啱咧有個朋友就同我講話，如果你去大澳漁村，咁不如就去海寧島啦咁樣。佢話海寧島仲靚，不過而家陰天，係啊。咁但係係咯，我睇完佢俾我啲相，原來海寧島都真係好多地方好靚嘅。咁佢話有風車山啊，又有海邊啊咁樣可以玩嘅。咁就過咗去睇咗先啦，因為嗰度仲近啲。而家行緊呢個海寧島特大橋，出緊去出邊啦，出邊就海寧島啦。咁啊好快，仲有3個字就到啦。呢度真係好有海島 feel 啊！原來呢度就係閘坡。好啦，終於嚟咗呢個海寧島嘅燈塔嗰度啊！燈塔個位置，咁啊睇下，據聞要俾錢入去啊！咁啊睇下值唔值得去影張相咁樣啦。入去係要買票係咪啊？10蚊一個人。3個人啊？可以進去裡面消費抵過的抵嗎？只有上面餐廳吃飯的抵，吃飯的抵啊。飛機收看飛機收看10點。哇！呢度仲超喎，坐喺呢一度飲杯嘢，下低就海邊嚟喎，一望無際，藍海，你睇下，好舒服咁啊！真係日落最佳觀賞點，懸崖燈塔，落去睇下先。呢個樹屋可以上去。哦，個燈塔喺下低嘅。
樹上面都有好多書啊！手機拍得沒那麼清啊！奶奶小心啲啊！好，我把椰子給你。好，把椰子給你。好。來啊！有道咁靚嘅門，好犀利呢度，做得幾好。頭先喺嗰邊咧就見到咧火箭發射，就喺嗰隻船上邊。哇！影到火箭發射喎，係喎，真係火箭發射喎。啊，好勁啊！啱啱睇到火箭發射喎。而家仲停咗喺嗰度，好快就噗一聲就上咗太空啦。呢個就係最低嗰個燈塔啦。呢個餐廳啲嘢咧，一啲都唔貴喎，即係你唔好話佢好平，但係咧，絕對係食得過嘅價錢。有興趣自己掃嚟睇下，係啊，自己定價 cap 咗佢，掃一掃嚟睇 ，OK 喎啲價錢。咁啊，而家呢度回程上返去啦，跟住我又繼續向住珠海嗰邊進發啦。而家又要揸多229公里，2個幾鐘。其實即係話口岸過嚟咧都差唔多時間。好啦，咁啊而家離開咗呢個景點啦。咁喺附近咧，頭先仲有見到個媽祖廟嘅。係啊，再前啲咧，頭先嚟之前啲咧就一啲食肆啊、酒店區咁樣。係啦，咁而家一路落緊去，而家咧就回去呢個港珠澳口岸嘅方向啊。咁而家嚟緊呢個海邊路咧，都幾靚喎，大角灣喎，呢度叫做海陵島大角灣。哇！下低有個叫放山塘，好靚，忍唔住落咗嚟呢個沙灘，呢個叫大角灣，哇！大得好犀利。呢度一路去，後面仲有啲白色嘅帳篷，哇！好靚啊！咁啊，今次個行程咧都差唔多完啦。睇埋頭先嗰個燈塔啦。咁啊，而家返緊去珠海嘅途中，係啦。咁啊，本來玩3日2夜，因為都驚咗嗰啲內地放假嗰班人啊。咁所以咧都唔去其他風車山。咁啊，下次再玩過啦。我呢啲路線咧，其實咧就係即係坦白啲講，就亂咁嚟嘅。中意諗到去邊就去邊度，咁但係咧港車北上揸車玩咧，就正係咁樣玩嘅啦。即係你中意去邊就去邊，咁當然咧都係廣東省範圍啦。咁但係都幾好玩嘅，老實講係啦。咁如果你有伴同你玩咧，你就要考慮埋會唔會話住酒店啦，同埋會唔會喺架車長時間會冇咁好玩啦，係啦。咁就有興趣嘅你哋揾我去過嘅地點，就做其中一個 point，咁跟住再自己計劃下一啲
更加順路啊，或者更加好玩嘅路線啦。咁我就因為冇時間限制啦，亦都冇住宿限制，亦都冇食嘅限制啦。咁所以咧，我玩咧就純粹係為咗去影相啊，喺車中泊啊，咁或者睇下啲風景咁樣。即係呢個就係我自己嘅心願啦。咁呢種玩法咧，唔係人人都同意嘅，明嘅。咁啊，最緊要大家揾到自己玩嘅方向咁就得㗎啦。春運完之後，如果天氣許可嘅，我又可能會再去翻茂名嗰邊，可能羅定風車山啊，或者係黃柿頂啊嗰啲風車山咧會去嘅。係啦，咁啊可能去嗰啲地方再過下夜啊，又或者揾啲新啲嘅玩法咁樣再同大家分享啦。OK，拜拜。